師，歡迎你，醫師，請坐，請坐，請坐。葉醫師啊，想問下咧，中醫係點樣睇咳嗽嘅咧？中醫咧有句俗語，看咳嗽難如看72行。咁其實個意思咧就係話，我哋中醫治療咳嗽咧，就好似你哋去理解72行咁艱難。因為咧，其實咳嗽咧個病因有好多，相當複雜嘅，而佢嘅病徵咧亦都相當多樣化。所以我哋中醫治療咳嗽嘅時候咧，先要了解咗佢嘅病因。再針對佢嘅病徵咧，進行辨證施治嘅。頭先大王提及到咧8日咳啊，乜嘢係8日咳咧？8日咳咧係一個陣發性痙攣性嘅咳嗽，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每次咳完之後咧，都會有啲好似雞叫咁嘅聲音。點樣啊？可唔可以示範一下？咁樣扯一扯個尾音係啦，有啲尖音嘅，係啦，因為反覆發作咧，就相當之難斷尾嘅。其實咧，佢係因為8日咳嘅桿菌感染之後出現咗呢個急性呼吸道嘅傳染性疾病。8日咳有個咩病徵嘅咧？8日咳嘅病徵咧，一般有4個嘅。咳嗽啦、發燒、喉嚨痛同埋多痰嘅。咁8日咳咧，佢係一個飛沫性傳染嘅疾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確診咗之後咧，應該盡快去就醫嘅。係。咁而佢嘅病情咧都較為長嘅，一般咧都有幾個星期至到3個月不等，所以我哋就稱佢為8日咳啦。咁但係其實點解會咳咁長時間嘅？係啲咩原因咧？因為咧佢個痰咧較為深入啊，好難咳出嚟。咁佢呢個咧同一般嘅病咧有啲唔同。咁佢就算清除咗個病菌之後啦，由於個病情長啊，咁個肺咧容易出現呢個敏感嘅咳嗽，就好似新冠後期咁，可以咳好耐㗎。咁有冇咩個案係真係個病人咳好耐咧？有啊，去到呢個敏感咳嘅階段咧，有個病人試過諗住等佢自己好啦，點知咳咗3個月都未好喎，佢最後都係忍唔住要翻嚟再接受治療嘅。咁有咩人特別容易有8日咳嘅咧？8日咳呢個病咧，一般都會喺冬天或者春天嘅出現。由於天氣唔穩定啦，5歲以下嘅小朋友咧特別容易發病嘅。咁亦都因為小朋友一般唔夠氣啊，佢咳唔出啲痰，令到啲痰咧阻住個氣管，所以感染咗之後咧，特別令到個病情嚴重咗嘅。咦？咁點解好似夜晚咧特別容易咳咁樣嘅？因為夜晚屬陰性啦，夜咳咧一般都係因為肺氣虛寒引起嘅。咁我哋肺咧係我哋最嬌嫩嘅臟腑，亦都係對外唯一有接觸嘅，所以佢一受到刺激咧就會出現咳嗽。而我哋香港人工作又繁忙，工時又長，所以特別容易出現呢個氣虛嘅症狀。而且咧我哋特別又飲凍嘢多喎，咁所以肺部出現肺氣虛寒嘅機會率特別高，咁於是就會出現夜咳啦。即係夜晚多。咁另外有冇咩季節多咁樣啊？季節方面其實冬天啦，冬天就自然會係寒咳啦。但係現代嚟講咧，夏天都出現好多喎，因為我哋飲凍嘢多同埋涼冷氣多，所以就會有呢啲病出現啦。咁應該點樣去治療呢個病咧？8日咳咧，我哋一般咧中醫都係用中藥去治療嘅。咁我哋會將佢分成3個類型啦。第一個類型，啲痰較為稀啲，但係就咳得好頻密嘅，我哋叫風寒痰阻型。咁再深入啲啦，就去到開始啲痰變結，甚至乎有血啦。咁呢個叫做痰熱阻肺型。咁去到後期個病菌就算清除咗都好啦，我哋都依然會有咳，但係咳到唔夠氣，同埋啲痰咧就好稀嘅。呢個咧我哋叫肺脾兩虛型啦。你頭先講嗰個型係咪成個次序都係成個8日咳個發展嚟㗎？係啊，其實就由淺去到發病深，甚至乎病菌清除咗之後，淨係體虛去補身嘅。但係點解有寒有熱嘅咧？因為其實本身個人弱咗，有病啦，天氣轉，而我哋再受到細菌嘅感染，於是個肺部咧就再嚴重去病落去。咁清咗個病菌之後開始，就變咗我哋個肺受咗傷，出現個敏感咳，於是就變咗肺脾兩虛啦。咁啊，葉醫師啊，有冇一啲穴位咧係可以咧減少我哋咳嗽嘅咧？有嘅，我哋不如叫我朝朝示範下。好啊，好啊。嗱，喺我哋個手踭腕橫紋對外二頭肌呢度有個凹位嘅，叫做赤澤穴，咁係有個清肺嘅功效嘅。咁我哋按住佢，其實15秒至1分鐘，油壓下佢，已經可以攞到呢個功效噶啦。有啲冤嘅喎。係㗎。咁係咪常按都得㗎？常按都冇問題嘅。由於穴位咧係一個自動調節嘅一個功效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你得閒按下佢都冇壞嘅。呢個第一個。呢個第一個，其實我哋沿住咧呢條叫做手太陰肺經啦，落到嚟呢一度2個掌骨第1、2節之間，我哋有呢個叫合谷穴，其實都好常用啦。呢個有清肺嘅功效嘅都係。
咁我哋同樣地都可以按壓住佢。點啊，朝朝又係有啲冤嘅呢個，冤嘅啫，係啦，唔會痛嘅少少係應該嘅。係應該嘅，咁就叫做得氣啦，咁就有效果嘅。第三個穴位咧，要出少少力啦，就喺手指公、指甲同埋個關節之間大概1分嘅位置呢一度，可能咧就要用少少指甲哇，好細按壓佢。冇錯，呢個叫少商穴，係利咽喉嘅。咁所以如果喉嚨痛啊，或者咽部有任何不適嘅話咧，都可以按壓下佢。痛唔痛啊，朝朝？又冇乜感覺呢個。係啊，因為我細力啲。如果你想要大力啲，你想大力啲嘅話咧，做功效就會好啲啦。係啦。咁啊，除咗手，仲有冇其他穴位可以按壓嘅咧？有啊，其實咧嗱，仲有一個我哋只要咳嘅時候咧，好有效嘅穴位，就係我哋嘅中線係喺鎖骨、胸骨下邊有個凹位嘅。係咁呢一個咧，咁當然啦，唔好向上按，我哋就會按到個喉嚨啦。少少斜下喺呢個凹位度按壓落去咧，即係摸落係凹嘅，係凹嘅。呢個位按壓落去嘅話哇！呢個冤啊，咧，係啦，我冤人你肺虛啊，係咪啊？呢個可以止咳嘅功效我。止咳嘅，係啊，即刻就喐佢，冇錯啦，上按都冇問題嘅。上按都冇問題嘅，不過小心唔好向上按就得啦。 O K，除咗呢之外，有咩有咩茶可以幫到手咧？我哋一般啦，如果好似頭先已經咳緊嘅時候啦，我哋有個清熱嘅茶可以平日飲用下嘅。咁分別就有桑葉啦、薄荷啦、桔梗、菊花、連翹、杏仁同埋甘草嘅。呢個係茶嚟㗎。呢個茶嚟嘅，其實我哋用我哋平日嘅養生壺咁樣煲咗一個茶，我哋平日攞嚟飲用。日日都飲㗎啦，咁應該可以啊。如果冇喉嚨痛同風熱退咗嘅話咧，就唔好再飲啦。哦，冇喉嚨痛，冇風熱嘅，係啦冇表徵嘅嘢就唔好飲就唔啦。好飲啦。哦，即係多飲都唔怕嘅。多飲唔怕嘅。你話細路仔多咳啊嘛，細路仔飲會唔怕會太涼。咳咧要辯證嘅，咁所以我哋如果好肯定佢係熱咳嘅話，先可以飲呢一個湯水。呢個就幫助改善咳嗽嘅問題。冇錯啦。咁有冇咩湯水可以幫助即係預防呢個問題咧？預防咧，其實我哋肺咧，一就係肺氣啦，二就係要養肺陰。咁介紹翻大家一個沙參麥冬湯啦。咁入邊有沙參、麥冬、玉竹、甘草、桑葉同埋白扁豆嘅。係。用任何嘅肉啦，豬肉或者雞肉啦，咁加埋落去煲1個鐘頭就已經可以飲用㗎啦。如果食素嘅咧，如果食素咧，由於因為養陰啦，其實用蘋果啊、雪梨啊呢啲都可以一齊去煲湯嘅。幾耐飲一次先？其實只要冇痰嘅情況之下咧，一個星期飲2至3次都冇。咩叫冇痰情況底下咧？啊，葉醫師，因為咧呢個係一個養肺陰嘅湯水。係啊。如果個肺入邊有痰嘅話咧，用呢個咧反而會令到多痰嘅。即係如果成個咳嘅過程去到咩階段可以飲？佢後期冇晒咳又冇痰嘅時候就可以飲用。即係講嘢都嚇，朝仔誒食飯未虛到咁樣咧就飲得啦。或者成日出現口乾呢個情況啦，都可以飲。咁潤啊佢。係啊。咁係咪成日可以飲先？冇問題嘅。冇事冇乾。係都可以飲用嘅。啊，好。我哋提嗰位家長啦，如果咩情況底下見到小朋友咳咧，懷疑係百日咳。一般咧，其實只要個小朋友咧出現咗咳嗽嘅現象咧，應該盡快就醫嘅。只要佢唔再佢咁樣鹹幾聲，你點知啫咁樣？冇嘢嘅，飲個涼茶冇啦，咁得唔得？因為其實咳嗽就相當複雜嘅，如果我哋唔能夠做好個辨證論治嘅話咧，咁所以用錯咗藥，反而可能適得其反。明白晒，唔該晒你啊葉醫師。有咩疑問咧，問翻註冊中醫師或者專業人士啦。